呢個係睇人哋排隊排到咁多人，冇海鮮食咩？咁多人排隊，過去睇下先。呢間有嘢食，睇下先。我最中意食嘅你我得啦。呢度叫咩啊？上面嗰嚿啊？哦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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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喺呢間度燒嘢食嘅。我隻牛扒點燒先 ？Yeah, this is our one. 哦，嗱，睇下我哋嘢即係落去燒有三文魚，跟住咧我有嗰個 Wagyu，then I got a scallop。寶寶，嗱你睇呢度幾好喎，有張台俾你嘅，你話有水飲啊，錢要俾人賺嘅。嚟，呢個牛肉 A5 grade 之後係頂級嘅。上面呢嚿？呢嚿。你解釋嗱，7000蚊嘅，即係70蚊美金呢三樣嘢。呢嚿係 sirloin steak， 上邊呢個係 sea urchin， 即係海膽啦。海膽係。Aiden 講呢個係 A5 grade， 即係最好嘅喎。係啦，你冇見佢話講幾靚呢度全部咧，就算係定唔係我哋都唔係學啦，我哋都唔識貨㗎啦。所以佢講係 A5 同埋 A1，我哋全部都。佢講乜我都唔知啦。話三文魚唔好講啦，三文魚好平啫，幾多錢？呢個啲700蚊啊，800蚊。我呢個係。所以食海鮮平啲。哎呀，快啲食，不如我講好食冇？粒沙律。你就食咗4粒都冇同我講，好食冇？原汁原味，冇 flavour 㗎。係啦。但係咧，就係成粒喺呢個口度，哇！好大，70蚊美金三樣嘢。唔係呢個唔係，呢個800蚊啫。唔係800蚊 yen， 即係8幾多錢啊？8蚊啫嘛。咁即係10蚊有得食。呢個7蚊。呢個最貴。嗱，呢個你食啦，快啲食啦！50蚊嘅嘢，唔好嘈。50蚊嘅俾個 sirloin steak， 我揀咗 sirloin steak， 好食喎！嗱，仲有海膽，新鮮嘅人哋。嗱 ，How should taste？ 我食sirloin steak係我生日食得唔係少啊！呢嚿咧係麵包嚟嘅，一擠落口咧腍腍嘅，冇筋嘅。嗱，就唔好嫌人哋嘅嘢貴啦，50蚊嘅嘢。唔加到屎度。啊，50蚊美金嘅嘢，試下睇。佢個海膽冇臭，冇臭嗰啲海水味嘅喎。應該要臭喎。又唔會話好似柳生人嗰隻咁樣，柳生人嗰隻臭海水味賣鹹。啲好食咯，好食。哎呀，我睇下我讀下先。我三文魚，呢個三文魚唔會臭海鮮味，唔係沙沙味㗎。好啦，仔，我去攞。阿仔，我要去攞，我讀呢個咧就係octopus，但係冇，it's 臭 only 味。 800 yen。我要補充下，補充咩嘢？佢個牛肉咧係入口溶咗腍 texture juicy， 好溶，好睇，好靚。即刻識溶，但係冇草味，嗰陣臭油酥味，即係好食咯。唔一樣，佢冇咗隻牛肉本身應該要有個牛肉。等我食咗先講。滑唔滑？佢呢個叫咩啊？海膽啊？好好食，好甜味，我真係好食。佢嘅色就好正，三文魚咧就麻麻，睇下先。
冇咩味咯，普通咯，係啊，新鮮咗，唔錯唔錯。阿媽嘅食完出去，好多鋪頭賣嘢食嘢，瓷器東京瓷器，去屋企用嗰啲碗咯，其實呢度買攞唔到翻嚟㗎啦。頭先啦，唔好買啦，呢啲咁嘅嘢。唔係喎，有啲係我中意啊。你中意？就變咗隻。哎呀，煎賺，你要啊？唔得，980。攞唔到翻嚟啦 ！Crab， 阿 May 姐啊，諗起 May 姐幾多錢啫？哦，3200一嚿咁嘅 King Crab 喎，好似冇嘢食喎。OK，繼續。Sashimi 啊，一隻咁樣食，呢個食咩嘅先？King Crab，King Crab 就喺呢度啦。5蚊又平，呢個食個 King Crab 5000燒個。喺度再你上先。行呢條街仔啫喎，你睇下人都未行完，佢係賣海鮮嘅、乾嘅、新鮮嘅，呢間又賣刀嘅。係，我阿爸電遮碗，嗱呢間嘢係賣日本嘅嘢嘅，筷子啊、手信咯。哦，呢個唔係 crayfish 啊 crayfish 幾多錢啊？我就買咗呢個魚醬15蚊，呢個有飯嘅。三文魚嘅魚子北海道嚟嘅，係咩？15蚊美金啦，食係點啊？好食喎。好酸，好有海味，好有，係鹹爆爆。哇！你咁樣形容，爆晒出嚟。終於識到有佢有海。終於食到有海味啦。終於食到海味喎 ！Ice cream 嚟，又呢隻北海道。咁你試 muscat 啦，muscat 啦。OK。Okay, but yes. Sorry, only cash. Okay, Yeah, sorry. Okay, yeah, cash. 1000。你識講咩話？廣東話喎，1000 Cantonese。Yeah, thank you. Okay, thank you. 好食係。哇，好好食。我唔即係我咪除口罩先，收埋錢先。我試緊啦嚇。試，好食冇？哇！點講？好食啊！真係好似成粒青提 frozen 雪糕做出嚟。好食係話你嘅。好食，係一種新鮮嘅甜。哎呀，點講？愛斯迪，好好食日本話。呢個係白兔。得，正。食完 ice cream 就睇下，呢個好似係 Tokyo Tower 喎，聽日我又去先。